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Tom 啊。今朝起身跑步，跑完步都唔係好開心，咁啊諗住去超級市場買幾條朱古力啦。嗱，你呢啲夠晒大條，希望食完之後好似開心果咁樣。因為死火啊，呢排都好似瞓唔着咁樣。原因呢，我以前唔使戴眼罩嘅，咁而家呢，要揾個眼罩出嚟先。嗱，攞咗個眼罩啦，平時呢都好少用眼罩嘅，冇辦法啦。可能呢個人有啲心事，但係呢，我諗下冇理由解決唔到嘅，一定有方法嘅。咁我話上去睇下個 YouTube 喎。你知啦，我哋啲斯文人呢，通常手皮呢好薄噶嘛。以往呢，我最中意抌垃圾啊，抌啲垃圾呢，就個人好開心啊。因為點解啊？有錢人先抌垃圾啊嘛，多垃圾啊嘛，個樣都唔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硬係呢，攞個袋都硬係呢，掹來掹去掹唔到。原來 YouTube 有個方法教我呢，就話整3下，一下、2下、3下，跟住然後呢，一捽個膠袋，嗱慢慢捽啊，咁就可以打開佢啦。啊，所以其實係咪我唔開心呢？係有方法呢，咁樣。嗱，言歸正傳，呢排呢，我枕住睇呢個的士司機啦，因為好多時啲的士司機呢有直播噶嘛，嗰啲直播係點樣呢？犀利啦！嗰啲直播可以配音樂，好似音樂傳人咁樣啊，一路揸車一路點歌，哇，相當快樂。有啲係點樣呢？可以呢一路揸住架車，一路睇翻啲時間地點，咁我可以學識睇下啊邊度同邊度。咁琴晚呢就好得意喎，有個啟蒙我喎，哇！真係原來即係我話諗千諗萬諗，好似有個叫做電影嘅叫做賭神咁啊，阿刀仔咁樣啊，同個拍檔就話呢去唔去嗰個拆船開會，整個排檔喺度啊，贏嗰個對家咁樣。咁誰不知呢，佢一走出去嗰間屋嗰度呢，就見到個科威特朋友。咁啊，佢就將個故仔話俾個科威特朋友聽，喂，好唔好我哋去啊？咁樣，咁科威特個朋友就咁講啦，我哋科威特而家打緊仗啊，我哋而家都要走過去，何況你呢啲咁嘅濕碎嘅嘢，梗係去啦。嗱，所以你就話呢個條件係咩呢？唔好猶豫，快啲決定。嗱，琴晚係點樣呢？個情況咁嘅，咁我見到個女仔學生嚟嘅，就跟住一個直播就去邊度呢？就去大埔嗰個叫新娘潭。新娘潭你知夜媽媽好黑噶嘛？咁原來呢，佢個師傅啊教佢練呢個咩？練車揸車啊！跟住由新娘潭呢，又揸去大埔工業村。喺大埔工業村嗰度呢，就練車啦，練個軚盤啊，褪後、褪前、褪左、褪後。因為點解呢？琴日比較靜啲啊嘛。你知好多人呢就離開香港啦，個個都北上尋歡啦，所謂係嘛？咁但係留翻喺香港嘅人都好勤力，就唯有呢，佢就揸車啦咁樣。原來呢，佢個揸車技術呢，可能係始終係新啦。原來的士牌都未考到嘅，但係佢有個決心，可能佢想做的士司機，可能佢想玩下，不過我都唔知。但係最扼要就點樣呢？佢一路揸住架車。開始唔係好定呢，就為之慢慢為之定。褪軚呢，慢慢呢，原來唔係好識欣位，後期呢就開始識欣位。咁即係話證明嚟講，功多藝熟啦。嗱，點解我講呢啲咁嘅嘢呢？你諗下，我又識少少路，又識駕駛，硬係唔敢落水，又驚咩呢？驚碰瓷黨啊！碰瓷黨係啦，人肉碰瓷黨，有啲人一拱佢出個馬路嗰度。嚇你一餐懵係咪啊？咁又驚咧唔識路，咁其實就話，唉，小題大做啊！好多人都話叫漏夜趕波場啊！點解呢？好似嗰個女仔咁樣想學揸的士，可能佢又唔一知半解，佢唔知道咁複雜嘅嘢。其實有時唔好太多知得太多複雜，越複雜就越驚啊！所謂嗰陣時咧，阿董彪啊，記唔記得啊？個董彪跑馬嗰個咧，個評述家，佢越多知多方面嘅憂慮，亦都知道好多方面嘅知識，咁佢咧就更加唔敢賭馬。嗱，今日咧純粹一個啟發啫，短短地講住咁多先。下次咧有乜嘢最新消息，
再同大家分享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